技術球可能有啲朋友咧都已經睇過之前拍嘅呢個電擊手錶鬧鐘嘅一個測試片啦。咁喺條片入邊咧，大家會見到我做咗好多唔同嘅測試啊，同埋都揾咗好多唔同嘅朋友一齊嚟試下，一齊感受下俾電嘅感覺係點嘅。大家會見到佢哋嘅當下嘅反應啦，同埋我真係瞓覺，然後俾呢個電擊手錶電醒，成個過程係點啊？咁相信大家都已經 feel 到個電擊手錶嘅威力去到邊啦。咁而今日呢，我就係想強化佢嘅。咁但係點解我無啦啦會想強化呢隻電擊手錶啊？唔夠勁咩？又唔係喎，我純粹覺得可以再勁啲。咁點解無啦啦會諗起要勁啲呢？因為我最近咧就換咗新床褥，張床褥都真係比之前嗰張好瞓嘅，係一個德國品牌嘅床褥嚟嘅。一般我哋買到嘅都係啲彈簧床褥，而佢呢隻咧係屬於記憶棉嘅床褥嚟嘅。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咧嚟貨嘅時候咧，佢唔係成張床褥嚟到嘅，而係床褥多攝入邊，因為冇彈簧，咁所以可以用真空壓縮嘅方式嚟運送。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幾新嘅體驗嚟嘅。如果你有新居入伙啊咁樣買新床褥咧，係非常之方便。買到入嚟咧，搬啱位咧，先至再解壓，搬到去你想用嘅位置咧，咁先至用佢送嘅嗰個開箱刀咧，解開佢嘅真空袋之後咧，大家會見到佢就解除真空狀態，咁就會見到佢慢慢咁樣膨脹，大概等翻5至10分鐘咧，脹翻就可以瞓得噶啦。講開佢呢個開封刀，其實咧都幾實用嘅，因為其實我之前咧拍啲日本文具咧，大家有睇過日本文具就知，其實我介紹好多唔同嘅好好用嘅日本文具啦。當中咧其實有一款開箱刀咧都想介紹嘅，但係好可惜買嘅時候佢話冇貨，冇辦法啦。嗰把刀仔係咁嘅樣嘅，咁如果你要開封嘅時候咧就篤落去啦，咁篤落去嘅時候就有個窿仔咯，窿仔咁就慢慢穿入去，然後就會俾刀片咧就解開。之後咧如果你再有網購嘅時候咧就唔使等得攞戒刀啦，咁呢把嘢就好方便啦，亦都好安全啦。佢留低呢把嘢都幾實用。話少講，立即測試。咁其實咧，大家見到我所謂嘅呢個咩強化咧，係好鬼白痴嘅。佢純粹係加個鎖同埋加啲鎖匙。咁因為本身咧，大家都見到我之前測試嘅時候咧，就係咁樣拆咗條手錶。咁其實如果要瞓已經瞓咗啦，係咪？咁但係唔同喎，你加咗鎖之後咧，就係可以鎖住你要扣嘅嗰條帶，扣咗入去，扣起。lock 實，掹走條鎖匙，條鎖匙咧就放遠啲啊，最好有幾遠放咁遠。咁啊，等你要起身攞條鎖匙嗰陣咧，咁你已經起咗身啦，逼自己起咗身，因為你好難承受到不停咁電你㗎。咁我相信大家係啊，如果大家知道個玩法，其實都唔使睇落去。雖然已經想像到個效果啦，但係我都會試一次嘅。咁咧，其實佢個更新咧，係有多少 function 係以前冇嘅，例如呢個咩 Jumping Jacks Wake Up， 咁其實咧都幾好用嘅，我覺得。就算你冇呢個鎖咧，可以 enable 咗呢個功能咧，咁就意思就即係話要你咁樣喺度跳。雖然我揾到個北位係可以唔使起身咁樣跳，咁但係如果你係跟足規矩咧，咁係可以好醒，因為你要咁樣跳，基本上就攞床㗎嘛。雖然佢下邊仲有個 option 嘅 QR code wake up 嘅。Anyway， 總之我今晚咧就會咁樣瞓覺，然後睇下第二朝咁樣叫醒我，究竟個效力有幾咁強大？聽日見。難解嘅喂，仲要解 stop 咗佢，哇！我真係咁樣一起身咧，醒晒㗎喎！一起身成個人啲血液流動得好快。原來汗都出埋啦，非常之有效呢個加強版，即係本身已經佢嗰個電擊手錶威力已經勁㗎啦，仲要加埋個鎖，頭先仲要解唔到啊嘛，有幾下點解唔到嘅？個鎖壞咗，咁啊順便試埋嗰個彈跳嗰個版本俾人睇。我唔想再俾佢電啦，震動算啦，無論你係 set 震動啊、聲音啊定係電，都可以 set 你個開嘅。震啦震啦，
鬧鐘響啦，咁佢大家見到佢呢度就會叫我跳啦，咁就要咁樣。啱啊，解除咗啦。好，咁我而家就示範埋 QR code 嗰個啊。咁啊，而家開8點49就 set 8點50。咁然後重點都係下邊呢個 QR code wake up 啊，我 enable 咗得啦。咁佢有講過嘅，佢話you can't snooze the alarm anymore and the only way to stop is to scan QR code 啊。咁即係一定要 scan QR code 先可以停。咁我咧就測試下先。好，啱啱就 send 咗啦，個 alarm 成功 set 咗啦。話咁快已經夠鐘啦。但係冇嘢 scan QR code 嘅喎，咁撳 stop 先。咦？就咁 stop 咗嘅喂？喂，咁又唔得喎。嗱，我睇下佢係咪咁啱部機 scan 咗喺後邊啊？會唔會自動手機有 scan 到後邊嘅 QR code？咁所以我而家咧就熄咗個 mon。嚟一次先，可能係我問題啊！嗱，再 check 多次 QR code wake up enable 咗嘅，呢個係 enable 嘅 icon 嚟嘅。佢話咁你唔可以做黑眼瞓嘅嘛，你一定要scan QR code 先可以停到個 alarm 啊嘛。我總之我而家就8點，咁我咧熄咗個 mon，咁快㗎？時間真係過得快啊！喂，冇喎。真係冇 scan QR code 嘅功能嘅喎，冇得呢兩個掣嘅喎，或者 stop 跟住 stop 咗之後就真係 stop 咗喎，完全唔需要 scan QR code 下。咁所以大家更加明白點解我要自己手動加個鎖上去強化自己嘅電擊手錶，根本佢 QR code 快。今次要測試片嚟呢度，再見。